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美式集會飯。呢一個美式集會飯咧就係嚟自美國嘅南部㗎。呢個飯都幾得意嘅喎，我覺得咧都幾啱我哋中國人嘅口味嘅，你可以試下㗎嚇，因為有飯啊嘛。即刻開始啦！開始之前咧，首先要多謝你啊，冇錯啦，就係你咧俾咗個 idea 俾我嘅。有一位網民咧就留咗個言咧，同我講話：喂，我美國咧聽到有種飯咧叫做 jambalaya， 咁啊 jambalaya 係咩嚟㗎？美國南部喎，佢哋譯做集會飯喎，咁樣你可唔可以教下試下做啊？咁樣 OK。其實咧，我要好多謝你㗎，歡迎大家咧係俾啲 ideas 我㗎，你知啦。幾千萬個腦諗好過一個腦諗啊嘛，係咪？多謝大家先。好啦，咁啊記住咧 ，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啦，呢啲基本動作啦，你唔係未做係嘛 ？Anyway， 我哋咧講少少關於呢一個 jambalaya 嘅啲咁多歷史先啦，啲咁多啦嚇。其實咧呢一個飯咧就係嚟自美國嘅南部啦，New Orleans 啦、新奧爾良嗰啲位置啦嚇。咁佢個淵源係點咧？其實咧包括咗3個地方嘅喎，有呢一個法國啦，有呢一個西班牙啦，同埋非洲嘅。呢3種料理咧，就係將呢一個 jambalaya 形成嘅主要元素。所以咧，今日煮呢一個飯咧，其實咧包含咗好多唔同嘅料理嘅方法嘅，同埋材料嘅嚇。一陣咧你睇落去就會知㗎啦。OK， 如果你想再知多啲嘅話咧，自己上網揾啦。好，開波！煮呢一個美式集會飯最緊要係乜嘢咧？就係啲 seasoning 調味料啦。呢度咧就係我自己嘅版本嘅 seasoning。呢個啫咧叫做 Cajun seasoning。咁 Cajun 咧其實咧都係嚟自呢一個美國南部一個叫法嚟嘅。本身咧呢一個法文嚟嘅。咁但係如果我講俾你聽嗰個法文嗰個字係點咧，你會覺得吓？點解會變成咁嘅咁樣？本身咧嗰個法文就係 les acadiens，les acadiens，L-E-S 啦嚇，跟住咧 A-C-A-D-I-E-N，les acadiens，OK， 好啦，由 les acadiens 咁，跟住點解變成 Cajun 咧？聽聞啦嚇，就因為咧啲美國人咧讀唔到法文啊，嚟咩話？嚟咩話咁樣？嚟 K 咩啊咁樣Cajun 啦 Cajun 算啦 Cadion 啊嘛咁樣 Cajun 啦咁樣，因為睇字咧係 D-I-E-N 啊嘛，佢係 D-N 嘅，即係如果英文嘅話，Cajun 啦 Cajun 算啦咁樣，咁於是乎咧就變咗 Cajun C-A-J-U-N 呢個字出嚟啦，係咪好求其啊？有陣時就係咁樣噶咯。Anyway， 開波先，好啦，我哋咧就將呢一個Cajun mix 咧擺埋一齊啦。咁我哋首先有啲乜嘢咧？有呢一個鹽啦、洋葱粉、蒜粉、白胡椒粉、黑胡椒粉。嗱，so far 咧呢一度嘅粉咧，其實咧就係有啲非洲嘅元素喺度啦，係好簡單嘅一啲調味。咁跟住落嚟咧就有其他國家咯喎。好啦 ，thyme 百里香，法國人多數都用 thyme 去調味㗎啦，係咪？跟住 paprika 就係西班牙人咧好中意嚟調味嘅一個調味品嚟嘅。跟住呢一個咧，亦都係 pimento， 即係咧一啲辣椒碎啊嚇。跟住將呢一兜嘢撈埋一齊先，撈好咗之後放喺度，因為咧我哋要用呢一個粉咧去醃我哋嘅材料嘅。OK， 嚟啦！第一樣要搞嘅就係雞啦。嗱，傳統嘅 jambalaya 即係美國人做咧，佢哋多數咧都係用呢一個雞胸肉嘅。咁我哋嚟到呢一度唔好漏啊雞胸肉，當然你可以用雞胸肉嘅，但係我哋梗係用啲好食啲嘅雞髀肉啦，係咪？好，呢度雞髀肉，我連埋皮添啊，真係唔好講笑。揾一個大兜嚟，切開咗佢。呢一度厚身嘅咧，我解開佢少少。記住咧，我哋啲雞肉咧係一口過嘅，咁於是乎咧，你切出嚟個 size 咧就唔好太過大咯噃。嗱，又要記住啲雞咧係會縮嘅，咁所以咧咁樣咧差唔多噶啦。太細咧揸得滯咧又唔好，同埋太細佢啲水分乾晒咧又會好柴嘅。好啦，跟住咧第一時間咧你就攞嗰個 Cajun mix 咧醃下佢啦，唔使太多嘅，呢度1湯匙到啦嚇。好，醃咗放埋一二個，醃另外一樣嘢咯喎，醃蝦啦。嗱，呢啲係雪藏蝦嚟嘅。咁我已經係解咗凍啦，咁直接咧就可以醃噶啦。同樣地又係揾少少粉
搖一搖佢，又係咁樣放埋 one two corner， 跟住去切嘢嘞噃。煮呢一個美國南部菜式咧，好多時咧都有3款材料咧，佢哋一定要用噶。咁佢哋嗰邊咧就係叫佢哋做 Holy Trinity， 噔噔噔3個型，呢3個係一定要嘅。係乜嘢咧？就係呢3個啦。青燈籠椒、洋葱同埋西芹嘅，呢度有2條嘅嚇。咁我哋搞掂咗個西芹先。西芹咧呢一度切咗個頭，唔要啦。喂，今日好多嘢垃圾，所以揾另一個兜。放喺廚房側邊，咁就方便啦。好，西芹咧，我哋要刨咗個皮嘅，入邊又要再刨下。OK， 點解要刨個皮咧？就因為咧西芹嗰個纖維度好高嘅，你嗰個纖維咧通常都係個表面嗰度啊。咁我哋刨咗之後咧，易入口好多㗎嚇。咁當然你話唔刨得唔得啊？咁樣咁啊，梗係得啦。咁你又可能問唔落西芹得唔得啊？咁樣。啱先講咗，做呢一個美國南部嘅食物咧，呢一個 Holy Trinity 啊，3位一體咧係一定要嘅嚇。OK， 我想話俾你聽，其實我都好憎食西芹嘅，但係我都要落。但係咧，我就諗到個方法令到自己會食到嘅，就係唔好俾我食到嗰啲西芹。所以咧，刨咗皮咧，佢就會腍啲，腍啲我就唔覺啦。好。跟住咧，我哋將佢切粒啦，我哋斬開一半先，呢度又斬開一半。好，西芹切完，擺埋喺2角先。跟住切呢一個青椒，中間唔要，白色盡量切走咗佢。其實要切粒嘅 ，OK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呢啲咧冇晒啦，屋企食埋佢啦。切完青椒，切洋葱。洋葱咧，我哋要1半得噶啦嚇，定唔要啦？同樣切粒。好啦，記住呢3個咧就係嗰個 Holy Trinity 啦。做呢一個美國南部嘅菜式咧，呢個咧差唔多都係咁噶啦嚇。OK， 咁啊煮呢個 Jambalaya 咧，傳統嚟講係會加腸噶，佢哋會加血腸。不過我哋咧唔加啦。我哋中意加啲西班牙嘅 feel 喺度，我哋加啲 chorizo 好唔好啊？好，呢一度咧就有少少 chorizo 啦。咁我哋點切咧？嗱，我中意佢一粒粒嘅。咁於是乎咧，襯翻其他嗰啲切法，咁我哋咧又可以一粒粒。好，嗱，我就貪佢咧色水唔多夠啦。咁啊，於是乎咧，我會加個紅椒嘅紅波椒。嗱，呢一個咧就唔使一定加嘅，不過咧就視乎你啦。我啊中意加落去。啲色水好似靚啲咁樣，咁啊加幾多咧，在乎你啦。OK， 同樣地切粒咯喎 ，Let's go。好啦，哇，切完晒你就咁見到啲材料咧都好靚啦嚇。跟住咧去洗啲米，嗱我呢個已經洗咗，亦都咧擎乾咗水啦。因為咧我哋一陣用個平底鑊咧，一鍋過煮晒所有嘢，連埋鑊上，好方便噶。可以開爐啦。好啦。我哋燒熱咗嗰個平底鑊咯噃，開翻個抽氣扇先。咁然後咧，我哋就落啲油啦。第一樣嘢要煎嘅咧，就係嗰個雞啦嚇。因為咧，我哋個鑊最靚仔嗰陣時咧，就煎呢啲係最好啦。用緊呢個中火去做啊嚇。嗱，我哋嘅目標咧，唔係要煮熟啲雞，我哋咧係要將佢輕輕炒一炒佢，令到佢咧有少少 brown 啊。跟住蝦輕輕爆一爆佢啫，嗰啲香味已經超正啦。熄火，跟住咧揾個兜放翻晒所有嘢落去。嗱，個鑊咧仲有啲汁液喺度㗎嚇。咁然後咧你開翻火咯喎。好啦，開翻火之後咧，我哋咧就要放嗰個 chorizo 先啦。因為咧我哋想逼嗰啲 chorizo 嘅油出嚟，嗰啲油係好香㗎嚇。好，你已經見到咧係有啲橙色嘅油咧出咗嚟㗎啦，好正。跟住西芹 ，Oh my goodness， 好香啊！擺翻佢之後，落啲洋葱啦，有少少椒落咗去冇問題嘅。嗱，咁呢度咧，你就要將嗰個洋葱咧炒到佢咧有少少半透明咧，咁就 OK 噶啦嚇。開翻大少少先。好啦，繼續係中火啊，放埋其餘嗰啲椒落去啦。哇！淨係望住呢啲顏色，我都覺得好靚啊，好正。咁我哋煮幾耐咧？嗱，我哋由佢咧喺呢一個鑊度唔好搞啦，你撈佢之後咧。就俾佢咧喺度煮大概1分鐘啊嚇，咁啊煮完之後咧，我哋可以落其他材料噶咯噃。
1分鐘過後，我哋咧就可以將洗咗個米咧倒落去啦，跟住兜佢咯。記唔記得剩翻嗰啲 Cajun 粉啊？灑埋落去，再兜下佢咯。好香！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罐頭番茄，我隻狗喺度吠緊啊 ！Girls 唔好吠啦，好乖喎！罐頭番茄，最好咧就係揀嗰啲咧已經切碎咗嗰啲啊嚇，唔好話一嚿嚿嗰啲。當然我哋會加水啦，呢個罐入邊仲有啲嘅，咁我哋就索性倒埋落個罐度。咁就唔嘥啦，雞湯調一調味，攪勻佢，冚實，好冚住蓋，咁啊中火咧就煮佢10分鐘 ，OK？ 跟住咧喺最後嗰2分鐘咧，你就要放翻嗰啲雞同埋蝦落去呢一個煎 pan 嗰度，然後冚翻個蓋，跟住咧到10分鐘啦，熄火，焗多佢5分鐘，咁就得㗎啦。Yeah. 最後2分鐘。炸腍啦，打開佢，哇正，擺落去先啦。2 more minutes， 食得啦，哇正啊 ！Oh my goodness， 嗱，食嗰陣時撈撈嘅，so good， 哇好香。啱啱好啊！熱辣辣正啊！哇正啊，好似好健康咁樣喎，好正啊！有蔬菜，有肉，perfect！ 哇，好辣口嘅，但係好熱啊，因為好正啊！呢一個飯咧，其實咧有啲番茄嘅酸味、蔬菜嘅香味咧，夏天咧都其實幾啱食嘅，冬天咧係可以暖粒粒 ，perfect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大家，繼續呀！